其實咧，我真係唔係好想回應呢一堆嘅 message 㗎。我一律嘅回應都係叫大家自己去嘗試下啦。成日都有好多人問我咧，邊一間學校好做啊？又或者轉邊一行係好做啊？我真係好想問下大家，好做嘅定義係啲乜嘢啊？首先，返工賺錢同好做係唔能夠掛鈎㗎噃，揾食就係咁艱難㗎啦。即係咧，我覺得好做唔代表你覺得好做㗎嘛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有一間學校咧出名好犀嘅，就係老師如果級小朋友嘅名印級歪咗咧，老師係要罰錢㗎。呢一間學校咧係好多人咧可能做3、5、7日就走㗎啦，但係同時亦都有好多老師咧係做咗好多年㗎噃。所以我覺得咧，你唔能夠話一間學校好做定唔好做咯，係講呢間學校適唔適合你咯。又或者你要問得精準啲啊？咩叫好唔好做啊？即係你嗰種好唔好做係講緊期望你乜都唔使做，然後間學校派錢俾你嗰種好做啊？定係你係講緊啊呢間學校有冇足夠嘅資源去 support 老師啊？呢間學校會唔會有勁多活動㗎？老師嘅工作量啊？定係你想去了解呢間學校嘅人事結構啊？即係你想講啲乜嘢啊？咩叫好唔好做啊？